好，你好啊，我係學校社工啦，我就係、你可以叫我陳社工或者 Jeffrey 都得嘅，係、歡迎阿 Joshua 嚟到今日同我傾偈啦。咁 Joshua 唔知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？喺學校啦，真係覺得好唔開心啊！咁因為其實喺學校都成日都好似覺得俾訓導老師去針對啦，咁又喺學校度啲同學又相處得唔係太好，咁、即係好環境好令到我唔開心啦，好想轉校，但係屋企人又唔係好中意咯，唔俾咯。都聽得出你對於呢件事係好煩喎，係咪？即係同啲同學嗰個相處係可能冇咁融合啦，係咪？未必同同學可能玩得埋一齊咁樣。咁但係同時間你都提出過想轉校啦，但係屋企人都反對，係咪咁樣？係啊，咁即係佢哋好似話，成日都好似叫我去試下融入啦，去即係同啲同學傾偈啊咁樣。食飯嗰陣時，因為我哋可以出去學校食飯啊嘛，咁約埋一齊啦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，我根本上就係連 first step 我都做唔到啊。即係好似有種力場咁樣咯，去 force 我哋，即係好難去接近佢哋咯。咁你都應該好辛苦喎！你用力場去形容呢個即係呢段關係嘅一種疏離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應該係對你嚟講，其實係一種壓力喺度，即係好似自己點解去融入唔到佢哋咁樣，你都會成日喺度諗，喺度質疑自己，係咪有少少咁嘅感覺？係啊，即係同埋即係見唔到啊嗰種，即係見唔到係有啲咩出錯咯，即係我知道我要去認識朋友，咁因為朋友好重要啊嘛。係。咁但係就係想接近嗰陣時就好唔舒服啊，即係好想快啲入約開。咁除咗唔舒服啦，頭先你講到，仲有啲咩嘅感覺啊？你覺得？同埋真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啦，我自己真係覺得係好大壓力啊。好大壓力。同埋喺學校成績又唔係太好，成日見訓導主任，咁但係即係我唔想噶嘛，即係我試過去解釋，但係就係個訓導主任就係成日好似針對我咯，就成日去揾啲理由去話我咁樣咯。我哋一係處理翻嗰個同同學嘅關係先啦。首先，但係你覺得同同學關係係你想處理嘅嘢先，定係即係訓導主任嗰邊你覺得係比較嚴重，即係想處理先嘅？我諗都係同學嗰邊先咯。同學嗰邊都而家都真係冇乜朋友，有少少覺得孤單。我都聽得出其實你好無奈啦，即係自己都有嘗試過去同啲同學去即係一齊去想融入佢哋啦，但係都好似都係見唔到你預期嗰個結果啦。咁但係其實Joshua 我都好欣賞你喎，因為我見到你其實都好盡力啦。頭先聽你所講，你都好盡力去嘗試去融入佢哋個圈子入邊。雖然就係、即係可能結果未如理想啦，但係我都見到你嗰份嘅堅持，呢個都係你一個嘅強項嚟嘅，即係都好想即係去融入人哋圈子啦。我呢個其實係一啲都唔容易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即係我成日喺側跟啦，即係因為首先第一用又唔同啊嘛。咁我去側跟去聽啦，但係佢哋嗰啲話題即係覺得好。即係我冇乜興趣啊嘛，咁即係好難去，即係有共同興趣先至容易溝通到啊嘛。咁但係我根本上就冇啊嘛，咁所以就好難融入咯。佢哋係通常傾啲咩嘅話題多㗎？佢哋最主要都係聽傾音樂嗰啲咯，即係真係彈嗰啲啊。咁但係我就反而相反咯，就係中意聽，但係又唔識玩啊嘛。咁同埋有陣時
咁因為我成績差啊嘛，咁、見到佢哋成績咁好，咁比我咁即係個距離個分數相差好大，咁都冇乜面去同佢哋傾咯。冇乜面同佢傾，但係你有冇試過同佢哋去即係去表達過你嘅興趣或者你嗰個嘅想法，有冇同佢哋講過？都有嘅，咁即係有陣時佢會好奇咁樣問一問我，咦你平時中意啲咩啊？咁我就會話中意打機咯，同埋中意睇一啲關於多元宇宙嘅電影咯。咁因為我中意佢哋嗰啲可能性咯。咁頭先其實都聽得出你哋有共同嘅興趣係音樂喎。你有冇喺即係你會唔會同佢哋？你有冇同佢哋講過話？其實你都好中意音樂㗎咁樣嘅？都諗起嚟真係冇乜喎，因為其實我中意聽嘅歌真係有好多好多唔同種類，好難真係實質去 focus 翻我究竟係邊一個類型啊中意。我諗其實你哋都有即係叫做共同嘅嘅喜好啦，都係中意音樂啦，可以嘗試下向呢一方面入手喎，試下就即係你覺得即係譬如可能傾下啲咩嘅最近一啲 hit 嘅歌啊咁樣，你覺得會唔會幫到你哋嘅關係啊？會唔會有機會去可以產生一個共同嘅話題？我諗可以係一個好嘅開始嘅。咁但係就唔知點樣，即係點樣去繼續去 build up 呢一個朋友嘅關係咯。你覺得朋友對你嚟講係啲乜嘢？可以互相支持啦，即係同埋可以一齊 hang out 咁樣咯。你都好渴望係咪有人一齊去到互相支持啊？可能讀書壓力大嗰陣時都可以互相 support 下咁樣，但係目前呢刻就未揾到，係咪？係啊，咁因為其實有陣時即係自己諗嚟諗去都諗唔明啦。咁即係起碼如果有一個人陪伴，可以即係互相幫人哋解答嘅話，我諗應該都好大幫助咯。都聽得出其實Joshua 都好想人哋去陪伴你啦，即係可能讀書唔多唔少都有好多嘅困難啦，好多嘅唔開心嘅時候啦，都想有人一齊幫手分擔。開心嗰陣時有人幫手一齊去，即係一齊去分享呢份嘅喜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即係因為即係幾個人都好過一個人啦，即係都同時分享翻個歡樂啊嘛，即係共同進退。咁即係一個人傷心嘅，咁咪一齊傷心咯；如果一齊開心嘅話，咁咪一齊開心咯。即係互相去分擔咯。但係一齊分擔。你以往係同啲即係朋友相處係點啊？或者同啲同學啊咁樣，一向係點樣？即係頂多都係傾到偈咯，但係都唔會話係真係好再 furthermore 咁樣去 develop 個關係。咁但係就其實都唔即係對於我嚟講啦，咁其實就即係可能即係唔會話唔舒服嘅，但係如果可以再多啲就更加好咯。好，咁啊，我哋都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總結翻頭先我哋講嘅嘢啦。頭先都聽得出Joshua 你都好想去有一段嘅即係一班朋友啦，班嘅同學一齊去陪伴你啦，去一齊去度過一個中學嘅生涯啦。但係目前呢刻係未能夠做到呢樣嘢嘅。但係我都睇到 Joshua 其實你好努力啦，去嘗試去到融入人哋嘅圈子嗰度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其實一個好難得嘅
嘢，亦都係唔容易去做到嘅。咁我哋嚟緊就可能會傾下點樣去到處理呢個問題啦。好。